第34條咧就關於咧我哋不斷將呢個 compound 咧去做一啲 organic synthesis 嘅。咁首先第一個咧就係我哋見到咧佢加 Br2 落去咧，就會將個 H 咧換咗做個 Br 喎。咁所以咧呢個過程咧其實咧就係叫做 substitution 啦，即係我哋咧 replace 個 hydrogen atom by 今次係 bromine 啦。咁如果係咁嘅話咧，其實我哋知道一定要個過程要用 UV light sunlight heat 去先做到呢個反應嘅。咁所以咧，而家咧就會係話咧，第二個 statement 咧就啱嘅喎，light is needed 係啱嘅。咁至於第一個啦，step one，如果我哋用 excess 嘅 bromine 嘅liquid 嘅話咧，會發生咩事咧？咁由於你做 substitution 啊嘛，係咪？如果你越多 bromine 喺度嘅話咧，你就會有機會逼做全部 H 咧換做晒變咗做 Br 啦，即係變咗做咁嘅狀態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想咧控制住咧，你淨係做一次嘅 substitution 啦，做呢個 mono substitution，所以你意思就係你 bromine 就唔好咁多，反而你本身呢一個嘅 reactant 咧就多啲，等佢咧換嘅時候咧，即係淨係換一個 H 就算數啦。咁所以咧第一個咧就唔啱。第二個咧就係個 step two 咧就係話嗰個嘅 reagent 咧就可以係用 KOH，即係意思咧將個 Br 咧換咗做OH 喎。咁當然係可以用 KOH 啦，或者 NaOH 咧，亦都無妨嘅。純粹將呢個嘅bromide 咧換咗做呢個 hydroxide 落去啦。咁所以最尾咧答案咧就會係呢個 C。